喂，你用咩嚟剪 reels 啊？我啲同事就用 CapCut 啦，我自己就用 Instagram Edit 啦。但係有陣時咧，手機度咁樣撳嚟撳去咧，即係始終個畫面細啦，即係要照顧嘅嘢多啦，上字幕煩啦咁樣。所以咧，最近我都放棄咗 Instagram Edit，改用另一隻工具咧，非常多人用嘅。不過咧，大家用咧就唔係愛嚟剪片。呢個工具咧叫做 ChatGPT，可能大家咧問下佢嘢啊，叫佢 research 啊，甚至最近最多人用咧咪 Gentle 咯。但係其實咧可以愛嚟剪片嘅喎。所以最近咧，我 Instagram 嘅 account 咧，我自己個人嗰個都出多咗片㗎。原因係咩咧？咪就因為簡化咗成個流程，然之後咧，我係可以好容易咁出多咗啲片。出多片嘅好處咧，一來曝光好啲啦，二來更加重要嘅就係我咪可以試下唔同嘅題材啊，試下唔同嘅嘢。喂，可能我啲 audience 咧中意唔同嘅題材，我提供到嘅時候，咁我咪多條生路可以行咯。做多咗影片咧，咁就不如俾大家睇下一啲嘅例子先啦，先入去睇下點樣去做啦。咁咧呢個就我 IG 啦，我 personal 嘅 IG。咁咧譬如話呢一條片，咁係一個比較多 information 嘅片嚟嘅。咁我就大家見到我喺 caption 度咧，就係話我喺另一個嘅 IG account 咧攞咗一啲嘅資訊啦，然之後就叫佢幫我排啦。咁亦都加翻我自己搞咖啡豆嘅片喺前喺後咁樣嘅。另一條嘅片咧就係呢一條啦。咁我就將我自己去唔同咖啡店啊，即係影嗰啲咖啡師咧沖咖啡嘅片段咧，都擺落去。大家見到咧，佢係有晒 caption 喺度嘅。呢啲 caption 都係佢寫，同埋我自己就俾咗每一間咖啡店嘅名佢啦。另外呢一度啦。呢一個就上次咧就去中正紀念堂，咁大家見到佢寫晒 caption 啦，呢啲全部佢寫㗎。除咗 Reels 之餘咧，最近都用 ChatGPT 剪唔同嘅嘢㗎，例如將 infographic 變成 info videos 啦，甚至影片上字幕都 OK。我試過將 Adam Mosseri 一段片咧，佢有英文字幕啊嘛，我就由叫 ChatGPT 睇住啲英文字幕。將佢翻譯成中文上埋字幕，整個過程非常簡單，我唔使打開任何剪片嘅軟件。另一個 use case 咧就係我可以將一啲長嘅直播影片咧剪翻可能係10分20分鐘嘅精華出嚟，呢全部咧都係 ChatGPT 簡化咗我工作嘅一啲嘅例子嚟嘅。Hello， 我叫 Jensen。如果大家係第一次睇我嘅影片的話咧，呢個 channel 咧專講 social media marketing 同埋 AI 嘅應用嘅。過去嗰10幾年咧，我喺唔同嘅廣告公司啦，同埋傳媒啦，專做 social media marketing 嘅工作。而家我一間細嘅 social media agency 咧，係需要透過應用 AI 咧，提升我啲客戶喺 social media marketing 嘅表現嘅。我自己就好喜歡咧，將我自己學到啦、經驗過啦，甚至失敗過嘅體驗咧，都擺喺我自己呢個 channel 同埋我自己嘅社交媒體上面。因為我相信咧，面對呢啲嘅難題啊，呢啲嘅經驗，呢啲嘅工作咧，唔單止我去面對啊，好多朋友都會同樣一樣面對嘅。所以咧，希望大家如果對社交媒體嘅廣告啊、marketing 有興趣，或者大家做緊呢樣嘢嘅時候，甚至想了解多啲 AI 點樣幫助社交媒體嘅 marketing 嘅話咧，邀請大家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最好撳埋鐘仔。咁每次我做相關嘅內容嘅時候咧，大家咧都唔會錯過啦。咁今次咧就講下而家我點樣去剪 reels。例如咧，上個禮拜6日咧，我就首先禮拜6去陽明山，禮拜日就去基隆啦。咁我影咗一大紮片啊，有一大紮相啦。咁我點樣將呢零零散散嘅嘢咧，就變成一條即係完整嘅 reels？唔單止砌埋一齊，叫佢幫我諗埋 caption 都仲得。咁今次就係講個流程咧。點樣去做呢件事？不過講緊 ChatGPT 咧，就並唔係佢即係 web 嘅界面啊，又或者佢自己本身隻 app 啊咁樣，而係咧一個本來俾 developer 用嘅工具叫 Codex。咁我入嚟 ChatGPT/Codex 呢個嘅網頁咧，大家就會見到個咁嘅界面啦。然之後咧，暫時啊呢一個嘅工具咧，就只係俾 macOS 用嘅啫。於是乎我 download 呢一隻 app。安裝咗，咁我就可以用嚟剪片啦。千祈唔好以為咧，聽到話 developer 用咗工具咧就好驚喎。一陣間我打開隻 app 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哦，其實整體嘅體驗咪就好似 ChatGPT 咁咯。好啦，入到嚟 Codex 啦，大家見到成個界面，咪就係平時你用開 ChatGPT 個界面啦，係咪？好似冇乜分別咁喎。咁你都可以就咁打啲嘢去問佢嘅。咁但係咧入到嚟嘅時候，通常我都唔係就咁打嘢問佢嘅，咁啊直頭過嚟。去做某一啲嘅工作，因為咧佢本身就係一個擁有好強 agent 能力嘅一個 app 嚟嘅。咁首先咧，第一樣嘢咧就係喺左手邊呢度啊，大家見唔見左手邊呢度？
有個叫 plugins， 撳咗 plugins 入去之後咧，咁有一樣嘢咧，大家就要揀嘅，就叫 HyperFrames。咁 HyperFrames 咧係 HeyGen， 即係另一間 AI 嘅軟件公司做出嚟嘅一個 plugin 啦，一個免費嘅 plugin。咁大家入到嚟 plugin 呢度咧 ，search Hyper 咧，大家見到啦，已經揾到 HeyGen 呢個嘅 HyperFrames。然之後可以揀唔同嘅模型啦，包括咧5.5定5.4定係其他嘅 model 啦。其實咧都唔會揀其他嘅 model 啦。我而家咧都黐住5.5噶啦，只不過咧就睇下係 lower、medium 定 high 啦咁樣。其實我發現咧，單係5.5同5.4啊，解決問題嘅能力咧都爭唔少啊，所以我長期咧都黐住5.5嚟用嘅。咁裝咗 Codex，裝咗 plugin 之後咧，下一步你首先要整理好你自己嘅 footage 啦，整理好你自己影咗嘅相片啦咁樣。咁咧 Codex 咧裝完之後，其實咧就會喺你嘅Documents folder 裏邊咧加多咗個 folder 叫 Codex， 我就再喺 Codex 下低咧，我自己開多個 folder 叫做 Sources， 我可以將任何我要剪嘅片咧擺落去 Sources 裏邊。譬如話我去完玩之後咧，原來有好多一大堆嘅影片同埋相片嘅，咁我咪再開多個10folder，將我成堆嘢擺晒落去咯。咁我咧就喺 Codex 下低開咗個叫 Sources 啦，再喺 Sources 下低咧開多咗個嘅 folder 叫做 Waterfalls。咁咧我就將成堆影片你見到啦，有 movie 啦，有 JPEG 啦，喺晒裏邊噶啦。所以我下一步咧就要話俾 ChatGPT Codex 知道，我成堆嘢就喺晒嗰度啦，你就去嗰度揾啦咁樣。不過仲有一件事係非常之重要 ，Instagram 大家知道咧有個叫 Save Zone 嘅嘢啊嘛，因為 Instagram 嘅界面咧會遮住咗你某啲嘢啊。於是乎咧佢一個叫 Save Zone， 即係話咧你擺啲字落去咧喺嗰個 area 度咧。係唔會俾 Instagram 界面嘅任何 button 啊、任何 logo 啊等等遮任何嘢嘅。於是乎咧，我就特登做多咗一張叫做 Save Zone 嘅圖。我一陣間咧就會直接話埋俾佢聽，呢一張圖咧其實就係 define 咗到底我邊啲字擺落去 Instagram 嘅 Reels 度咧係唔會俾任何嘢阻擋住嘅，叫佢就留意住。按住呢個 area 擺字咁樣，好啦，預備完一大堆嘢之後咧，咁啊真係可以 prompt， 真係可以叫佢整 reels 啊！咁我哋又翻去 ChatGPT Codex 裏邊啦，大家見到我已經預備咗一個嘅 prompt 啦，咁啊我就叫佢咧幫我整一段即係旅遊嘅 reels 啦。呢段嘅 reels 咧就係去一個地方叫做草山觀瀑吊橋嘅，喺陽明山上面啦。我已經將一啲嘅 footage 同埋一啲嘅相咧擺喺頭先我講啊。Sources 下低一個 Waterfalls 嘅一個 folder 啦，呢個 folder 咧就喺 under 咗 Codex 裏邊嘅。咁我叫佢就係要去睇翻晒，即係我俾佢嘅任何相啊、videos 啊咁樣。然之後咧就去整一段 reel 出嚟，因為好多 study 都話啦，一開始嘅第一幕咧，如果見到人咧，用戶對於嗰個嘅 reels 嘅觀感會好啲嘅，停留嘅機會大啲嘅。但係咧最好就喐下啦咁樣，咁啱咧有我嘅嘢咧都係相片嚟，冇 video，所以唯有叫佢 animate 咗我段 video zoom in 下啦咁樣。咁啊另外咧就關於寫字咯，因為我都要去幫我寫字啊嘛。咁我就話俾佢聽咧 ，on screen 嘅 caption 咧就要係最 minimal 嘅，因為咧我發現咧之前我試過叫佢整啊，我發現咧佢寫好多字，佢好中意去寫字啊！呢個咧即係太多字，其實都唔係 real 啊嘛。咁於是乎我叫 minimal 嘅，但係咧要有一個感覺咧就係好 chill 嘅，好 relaxed 嘅一個重點，話俾人哋知道咧呢個地方好容易去，落車15分鐘行都行到噶啦咁樣。咁啊最後我就講翻 Save Zone 嗰回事啦。Save Zone 嘅一個嘅 PNG 擺咗喺邊一個 folder 啦。咁我今次咧就揀咗ChatGPT 5.5呢個 model 嘅 minimum 嘅，咁啊睇下佢會點樣咯。咁佢開始做啦，你見到啦，佢就話咗會用 Hyperframe 嘅 video workflow 嘅咁樣。同時之間咧，佢都知道咧係要做一段 vertical 嘅 reels 啦，要有 caption 啦，要 render 到個 output 出嚟啦。跟住咧，佢會睇到啦，有5段嘅 video 喺裏邊有2張相啦，有 IG Save Zone 嘅 image 啦。咁於是乎，跟住佢就話佢會 check 個 duration 啦、orientation 啦等等咧，即係啲 details 啊。咁大家見到啦，佢咧就用 screen cap 嘅方法咧，去睇翻咧，到底我每一段嘅片係咩嚟嘅？有 personal opening photo 啦，有即係去到達嗰條橋啦，
有流水啦，即係佢逐樣嘢認翻晒出嚟喎 ，Open Views 啊，逐樣嘢認翻晒出嚟喎，都幾犀利喎。咁然之後下低嗰啲即係工作咧，我就唔逐一解釋啦。咁佢就係用 Hyperframes 嘅 skills 咧，去逐樣嘢砌翻落去成個 Reels 裏邊嘅。好啦，咁呢度做起咗啦。咁你會見到呢一度咧，我一撳嘅時候咧，如果我撳翻呢一條 link 啊，咁就會打開 folder 咧，就會俾我睇翻嗰段片啦。佢話呢度做咗8分58秒，即係話做咗9分鐘啦。9分鐘咧，以我經驗咧，如果淨係做字幕、上字幕呢啲咧，佢就直接啲、快啲嘅。但係如果佢 create 一啲嘢，寫埋 caption 啊，將幾條片連埋一齊啊等等咧，即係好似今次呢一個 case 咧，就會耐啲。咁我通常我撳着佢咧，我就會行開做第啲嘢噶啦。咁我哋就不如睇一睇呢段片係點樣樣啦。係啦，咁佢就跟翻住我要求嘅一路做到嘅，有我樣出現啦，要 zoom in 啦，跟住佢出咗嗰個嘅地方名啊，草山觀瀑吊橋咁樣。然之後咧，嗱佢揾到我呢一段片咧，就係好似啱啱落車行入去嗰個地方咁樣。佢咧就係當完咗我呢一個 zoom in 之後咧，佢就即刻用呢一段片，好似行入去一個嘅地方咁樣。然之後先至係環境嘅 shot 啦。咁佢亦都冇忘記到我要寫低嘅咧，就係下小巴後走不到15分鐘。咁整體嚟講咧，其實佢都係做咗一個 OK 嘅初稿啦咁樣。AI 做嘢就唔會一個 shot 就搞得掂嘅。咁我就好多時就係用呢個初稿咧，慢慢去改，慢慢去砌翻啲嘢出嚟。然之後咧，就真係會砌得成一條自己嘅 reels。即係既然整個 workflow 咧都係 prompting 啦，或者去幫佢揀翻邊一啲嘅 video 係啱，然之後叫佢擺翻落去啦。咁所以成個流程咧，相對我嚟講係簡單一啲啦。亦都因為成個流程咁簡單咧，於是乎我做到段 reels 咧，亦都輕鬆好多。咁希望呢一段嘅片咧，即係同大家分享點樣去用 ChatGPT 去剪片咧 ，inspire 到大家。即係除咗真係可以做啲 reels 出嚟之餘咧，可以大家用呢個技能嚟試一試去剪唔同嘅片。今次我示範係9:16啫，大家去剪嘅時候可以做啲16:9噶嘛。當然唔係每一個剪片嘅工序，每一種剪片嘅 scenario 咧，都係好啱用喺 ChatGPT 嘅 Codex 度嘅。但係咧，有多個 option 俾大家試嘅時候咧，等大家有多啲嘅 flexibility 咧，都係一件非常好嘅事。咁今次講到呢一度，下一條片同大家再見。